就星期日偷懶啦、休息啦，咁所以就冇做到嘅。咁睇翻黃金先啦，好快咁睇翻。咁黃金呢，其實上星期五呢，就見到已經突破咗呢個細嘅橫窄嘅上升通道啦，即係日線圖。咁然之後上面呢，其實有個 H1 禁區嘅。之前我寫30分鐘啦，咁睇翻1小時其實都係禁區嚟嘅。咁而家就到呢個位啦。咁但係因為下面跟住都係儲住震住咁上啦，我覺得應該就今晚點都突破噶啦。今晚或者聽日咯。咁就4小時呢度就下面呢度啦。之前就呢度話一腳兩腳踩兩腳禁區，4小時禁區，跟住之後就上噶啦。咁就 keep 住震啦。咁其實喺上面頂呢個位呢，就震咗好耐啦，震咗遮住咗個時間。咁震咗成個禮拜啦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就星期五就突破啦。咁都估唔到係感恩節突破嘅。咁正常美國就應該好多人放假啦，唔知咩原因啦。咁今朝亞盤開嘅時候就向下曾經洗一洗呢度呢隻腳呢度係啦，一開嘅時候就曾經洗一洗啦，跟住之後就向上突破啦，跟住之後都係一直都係回，跟住喺呢啲位震嘅。咁呢個我轉翻15分鐘 time frame。啱啱講呢個1小時禁區呢係咩嚟？就係呢度，再前面，咁就係呢一支噴落去呢個位。咁呢個亦都係本身向上突破噴上嚟。咁呢個位係一個禁區啦。咁之後就噴咗落嚟啦，跟住之後彈過一次上嚟，頂一頂，跟住之後就再向下啦。咁但係都唔係好跌得落啦，見到咁就 keep 住喺下面收貨，收咗好耐。所以我覺得今次有機會係直接上新高噶啦，個樣好似咯。咁所以今日主要都係等佢睇下會唔會再回多少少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可能都係呢啲42、48呢啲位掛槍勢住先啦，類似呢啲咁樣。咁就可能守下面呢個 spring low 都有機會，可能都要守得多少少。跟住短期上去嘅話，開翻4小時睇睇先。之後呢個都係上升通道嚟噶嘛。咁冇咩參考噶啦，因為左邊呢度太吉啦，一噴落嚟呢下，所以其實我覺得穿呢度嘅話呢，就直接呢個位噶啦。所以掛仔細住啲咯，可能覺得風險大，因為都守得遠少少。咁 R 都有3倍咁樣咯，係啦。呢個到入市嗰下再決定，係啦。咁但係暫時睇法係咁樣咯。咁星期2、3應該都係 keep 住上噶啦，大機會係。咁除非佢真係呢個位仲有反應啦，再即係呢條線啦，4272呢個位有反應，再撞翻落嚟。咁如果呢個位入嘅話，到呢個位就食啲先咯，食少少，跟住之後推咗半半先。咁如果真係打翻落嚟，就下面呢啲位試下再做咯，再睇下有冇位做。如果佢上咗去，就由佢上去咯，細住少少啦。呢度始終都唔係啲起點位。咁點解會有咁嘅諗法呢？另外一個原因就係白銀呢度，咁見到其實星期5就破咗新高啦，今日就繼續延續啦。咁你見到今日開市其實都喺上面呢啲位震嘅。咁睇1小時啦，多少少多幾條巴。其實星期5收市就係呢個位，咁一開呢，又係同今一樣向下掃咗，跟住之後亞盤向上，跟住回，跟住之後歐盤又向上。咁而家尾盤開之前就回緊啲啦。咁咪睇下會唔會喺呢啲位入咯，回調買升噶嘛。咁我覺得即係做一個資產得咯。咁但係我唔中意做白銀原因，因為個 spread 比較大少少啊，即係個 percentage 嚟計，成日都覺得貴啲。咁中意做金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個人喜好啫，冇乜所謂。我覺得即係做一個資產得咯。咁就唔好兩邊做咯，因為通常跌都一齊跌噶啦。咁另外就係 Bitcoin 啦。咁呢個今朝早 miss 咗啦，其實。今朝早噴落嚟嗰下，如果真係做嘅話，其實係睇得切嘅。咁呢個位一個橫行段啦。咁佢有動能穿呢下位嘅時候，即刻衝入去㗎啦。9萬蚊其實可以入到嘅，係啊。咁 miss 咗，咁而家等睇咯。咁但係都係繼續向下。咁呢個位好明顯係一個
向下突破回測時間調整，跟住今日有咁大支噴落嚟，咁睇下今晚收唔收翻上去啦。咁如果唔收上去，我會偏淡少少，79,000左右嗰啲位嘅。咁但係究竟咩位入啊？咩點樣守啊？咁而家咁樣可能都要守，可能暫時咪守呢個 swing low 咯。如果真係趨勢嘅，咁佢應該就唔會打破呢個頂嘅。咁入一張咁咪守$1000咯，即使而家呢個位入係啦。咁定係你想等陣高少少先入啊？咁就到時先決定啦。呢排出手比較出得少嘅，集中多少少都係分析，去清晰翻自己思路多少少。恒指今朝早都 miss 咗冇做嘅，其實不過都唔可惜嘅，個波幅好窄啦，都係講緊200點度啊，係嘛？今朝26,100最低係咯，200點波幅其實窄到咁冇乜興趣咯，係唔想嘥時間。值得留意少少就外匯啦，外匯其實就呢個橫行啦，橫行咗好耐啦，兩頂兩底啦，跟住上面呢度3個頂啦，咁然之後呢度畫咗條線啦，咁佢向上突破唔到啦，呢個上升通道，咁今日呢，就向下呢度有一支大嘅陰燭向下噴落嚟，咁第一時間會睇呢個底先嘅，呢個底呢度我唔知呢個叫唔叫嚴格嚟講係咪一個橫行啦，因為呢啲有2針喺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當佢橫行嘅話，咁就睇下會唔會突破咯，突破跟住向下噴咯，咁就直接揾啲直盤揾機會做咯，係啦。好，咁就要收工啦，唔好意思，拜拜。